Hello，大家好啊！三鄉別墅咧又出咗一間全新精裝嘅，並且咧係一個單邊位嘅聯排別墅啦。我哋今日呢一套別墅咧，佢個花園咧會比其他同戶型嘅話多咗成差唔多80幾個平方啦。咁而家咧就做咗7個房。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建築面積240平方嘅，但係咧佢個實際咧可以達到成420個平方嘅喎。咁就當中包含咗好多贈送嘅面積啦，同埋咧佢有一個全贈送嘅地下室啦，等等啦，同埋咧仲有一個獨立嘅車庫。OK， 嗱咁而家咧我就所在咧喺我哋呢一個別墅嘅花園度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而家係一個屬於7字形嘅一個空間嘅。我而家咁企緊喺呢一個位嘅話咧，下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全贈送嘅地下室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一個側花園嘅。其他同戶型嘅話咧就係冇咁大㗎啦，得單邊呢度先至有咁大嘅。而家咧就係一個全開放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喺身後呢度咧就而家做咗好多好靚嘅一啲佈景喺度㗎啦。咁如果咧你唔中意咁即係咁多戶外嘅空間咧，你喺呢度都可以做翻一啲陽光棚嘅。咁喺呢度咧就再搭翻一啲可以喺度飲下茶啦。又或者咧，喺一啲麻雀室嘅咁樣嘅空間都係可以嘅，因為呢個空間非常之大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喺呢一個1樓度正式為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大門呢度咧就換咗一個人面識別嘅，應該係咧就4合1嘅電子密碼鎖啦。咁入咗嚟呢度咧就係一個玄關嘅入戶位啦。喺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全景嘅玻璃，跟住咧都係可以打開作為一個通風去用嘅。咁我哋全屋咧就係用咗斷橋嘅門窗啦，就會係自帶呢一個蚊網嘅。打開咗之後咧，就兩邊就通風㗎，南北對流啦。咁呢度咧就已經做咗一個鞋櫃嘅位喺度㗎啦。上邊嘅話咧就可以放翻一啲飾物啦，去擺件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呢一個別墅咧1樓咧係有做一個長者房或者係客房嘅，並且咧佢就係一個全定制咁樣嘅。呢一個房咧，你冇即係唔好睇佢咧，就係細細地咁，但係咧當中嘅好多嘅收納空間咧做到咧都係比較唔錯，包括入邊呢度咧做咗好似榻榻米咁樣啦，但下邊嘅話咧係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.2米左右嘅單人床啦，都有一個採光窗嘅。就望翻我哋前花園度，跟住包括呢啲衣櫃嘅話咧，就都有做好埋喺度。進入咗呢一個廚房嘅空間啦，呢個廚房咧就基本上嚟講咧，好多嘢都幫我哋去做好埋㗎啦。譬如話咧，佢又做咗一個嵌入式嘅一個雪櫃喺度啦，就更加美觀啦。上邊呢度咧就有一個烤箱喺度嘅，跟住下邊呢兩個咧就係一個消毒碗櫃。進入我哋呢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啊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係好豪華嘅一個客飯廳啊！呢邊因為咧係單邊位嘅原因啦，咁我哋打開咗個窗喺呢度咧，就大家樓間距咧會遠一啲，同埋咧就係可以見到自己嘅花園啦。咁呢個空間感咧就會好好多。上邊嘅話咧就用咗一個空管機嘅，咁喺呢度咧就做咗一排呢一個餐邊櫃啦。我哋呢一個客廳係下沉式嘅，開間咧有4.5米㗎啦，同埋佢嘅樓底咧係非常之高啊，好大氣啊，已經超過3米嘅一個超大嘅樓底啦。咁喺客廳呢度咧就係一個行意式嘅簡約風格㗎啦。咁喺側邊度咧就可以直接行出去㗎啦。
嗱，咁大家咧可以睇睇，我哋呢個側花園咧喺呢度到呢個位置都有啲空間。呢度咧之後下就到咗我哋負一樓呢度係一個全贈送嘅空間啦。我嘅右手邊呢度出邊咧就係屬於車庫嘅位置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就有個捲閘嘅，做咗咧係電動嘅，部車咧直接褪翻入嚟。呢度下邊咧做埋一啲咧去水位啊嗰啲嘢噶啦。跟住咧呢度其實係可以停2部啦，室內咧室內1部，室外咧都可以停到1部。跟住呢度側邊咧就雜物房啦，咁啊呢度放翻啲雜物咁啊，有一個私用嘅空間啦。跟住入去咧呢個室內啦，呢個面積咧就係全贈送噶啦。跟住呢度都幫我哋間咗一間迷你嘅房啊。咁啊呢度我諗多數都係放雜物噶啦。嗱，跟住呢個空間咧就超正，出邊有一個採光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做翻我哋一啲家庭嘅影院啦，又或者咧係一啲娛樂嘅房啦。而家到咗係2樓嘅空間，呢度咧就做咗有2個套房嘅。先睇咗呢一個中等尺寸嘅先啦。咁佢所有房間咧就係該可以做到定制嘅話，你幫我哋做好晒㗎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向翻東北向嘅客房嚟嘅。咁上邊嘅話咧就係一個風管機啦，呢度咧都係有衣櫃嘅。咁如果覺得呢度唔夠用嘅話咧，入邊我哋呢度仲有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嘅呢度。嗱，咁啊有衣帽間啦，同埋咧佢呢度咧有啲位咧就做咗一啲透明嘅，可以放翻呢啲袋啦，咁間好晒呢啲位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入嚟佢呢個洗手間，咁個洗手間係真係幾大下嘅喎，連呢個淋浴間咧就係有啲唔同咧，就係做到方方正正咁樣啦。跟住入邊嘅呢啲防水嘅一啲板啦，幫我哋做埋㗎。跟住佢呢個房間，頭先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有一個特點咧，佢呢度就有個陽台啦，可以行翻出去，同埋呢個空間咧真係好大嘅。呢個露台咧，呢度有一個全透明嘅玻璃嘅，同埋咧以及呢度咧做埋呢一個防蚊網啦。咁佢啲門窗頭先我講咧都係用斷橋嘅。佢呢個空間，哇好大喎，可以咧放一張台喺度噶啦。跟住上邊嘅話，幫我哋做埋一個可以覆蓋到嘅陽光棚喺度，可以遮下啲雨啦咁樣。跟住呢度望翻出去咧，就係對面我哋啲別墅啦，同埋啲處境啦，咁就係幾清靜，同埋咧環境係幾舒適下嘅。嗱，佢中間幫我哋做埋一啲咧原木，加埋啲有花紋、有啲大理石啲岩板。房間咧一入到嚟咧就係感受到咧係超大啊！因為其實咧原本呢度咧係一個露台嘅空間啊，咁但係咧業主就將佢封咗啦，咁更加好打衞生同之餘咧就擴大咗成個房嘅空間感啦。咁呢度變咗咧就係一個270度嘅觀景窗啦，基本嚟講咧都係一啲落地嘅窗嚟嘅。兩邊嘅話咧都係可以打開窗去通風，即係去半風嘅狀態啦。咁喺身後呢度咧，呢啲位咧可以做到啲收納儲物嘅話咧，都做埋㗎啦。話呢個洗手間又係一個大字，同埋佢個洗手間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就係做咗呢個磨砂啦，咁都係一啲私隱度做埋㗎啦。跟住採光各方面咧都覺得幾好，入邊有個鑽石型嘅淋浴間喺度。咁都係以灰調為主啦。咧就係屬於3樓啦，都係最高嘅呢一層啦。同樣咧都係2個套房嘅。嗱咁佢嘅設計同頭先下邊嗰間差唔多，大同小異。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全落地嘅趟門，可以行出去。並且喺出邊先睇下我哋出邊呢個露台先。話呢個露台比樓下咧多咗成1半嘅空間㗎啦。跟住呢個淋浴間馬桶嘅話咧就係電動嘅。
跟住呢邊呢個房咧，同樣都係封咗窗㗎啦，所以咧就好大咁樣。呢度咧下邊幫我哋做咗一個寫字台喺度啊。咁最後呢一個總結就係我身後呢一間聯排別墅啦，單邊位嘅建築面積咧240平方，佔地咧有222平方嘅嚇，跟住咧就係有個車庫啦。咁而家咧呢一套嘅單位咧售價係436萬嘅，歡迎大家到現場睇房啊！現場睇出嚟嘅效果咧係更加之靚㗎。如果你有興趣喺三鄉呢邊揾別墅嘅話咧，歡迎聯絡我。